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logo，11月3號星期一，logo頭主攻略。尋日英超兩場波，我話提供兩個下盤，結果開得一個下盤，另外個下盤啱啱好俾佢食晒。如果贏2-1呢，都食唔晒，都有半格執下盤，結果3-1，咁就成個下盤冇晒。咁啊結果尋日就一半一半啦嚇。OK，咁韋斯咸我都話㗎啦，我淨係中意韋斯咸啊，我中埋個韋斯咸贏添啊，即係依家受讓半一㗎嘛，其實。受人一球嘅，唔係一半一啦，係受人一球。呢個下盤係中梗㗎啦，睇下中幾多嘅啫。咁啊，仲要贏埋添，贏埋3-1 OK， 冇啊，你睇到啊，韋斯咸真係要贏啊！我都尋日同大家講，我係信紐奴，同埋有個主場，我就信紐奴主場應該可以搞掂。不過睇下佢點啊嗱，依家贏翻場波，唔知會唔會能夠脫離降班，但我仍然暫時啦一場波啫。不過我都信地紐奴，老實講。你見佢大森林大路咁好就知啦。不過狼隊就一定冇得救噶啦，我覺得狼隊就膽嚟嘅。OK 啊，好咁啊講今班啦。嗱，新特蘭對愛華頓啊，嗱新特蘭就馬會就落飛，馬會就由受讓平半轉咗做平手波嘅。但係其實我哋呢邊其實由頭到尾都係平手波嚟㗎。我唔知點解馬會會越無端端愛華頓讓平半。嗱呢場波其實唔易買㗎，尤其是轉咗平手，反而你平半呢，如果馬會堅持平半呢，呢場波就新特蘭就好好買嘅。嗱，新特蘭主場未輸過，愛華頓作客就4場輸3場，但係我哋呢邊呢，我睇到個飛呢係似愛華頓嘅嗰下慘啊！嗱，點解我咁講呢？馬會就由愛華頓讓平半縮咗落嚟平手，咁啊即係簡單啲講，新特蘭落飛啦。但係我哋呢邊其實係愛華頓落飛嘅，因為我哋由頭到尾由星期五我已經抄盤㗎啦，到今日3日前由頭到尾都係平手波嚟嘅，冇轉過做讓平半，邊都冇讓過波嘅。我哋其實係由9幾水打到落7-5水嘅愛華頓，睇下你哋而家信唔信啊？睇下你哋信唔信啊？我覺得有啲古怪嘅，馬會無端端係縮嗰邊，我哋呢邊就落嗰邊，咁信邊呢？我信愛華頓。馬會可能係有少少嘅諗法嗱，我哋唯一係咁樣解釋翻嘅啫。馬會就係依家若果讓平半嘅話，愛華頓我就俾個高水205嚟，依家我轉咗平手就俾個8水嚟，可能馬會就係孤寒縮水縮盤兼縮水俾你，即係愛華頓可能係能夠作客贏到嘅，或者平手走盤，我唔知。總之我哋呢邊就落飛嘅，我哋呢邊由9-2水打到落7-5水平手，但係由頭到尾都係平手㗎，都係嗰句啊，要記住呢個 point。OK， 好，咁呢場波我反而係平手愛華頓嘅。OK， 好，跟住啦，奧維多對奧沙桑拿。嗱呢場波講真，奧沙桑拿真係買唔落㗎，作客係兩隊波嚟嘅。但會唔會破數據呢？因為呢度奧維多講真主場又真係差嘅，5場主場贏過一場嘅啫，其餘嗰4場輸晒嘅。嗱啲飛就落得好兇狠嘅，我哋呢邊平手打到落讓平半，信飛要奧沙桑拿，信飛就奧沙桑拿啊。OK， 咁睇下呢場係咪又係咁樣啦 ？OK， 即係兩場客隊咯喎嚇。好，跟住薩斯索羅對熱拿啊，就我哋呢邊就冇乜太大變動嘅，純粹水位之變嘅啫。但係個水位唔算明顯，係客隊有少少飛落嚇，客隊有少少飛落，但係唔明顯嘅，所以呢場波我都覺得唔得明顯啊嗰個顯示，我就 sorry 啦，收皮啦，唔敢買嗱。另外啦，拉素對卡里亞利，信飛信盤就要下盤呢場。馬會一球縮半一 ，OK， 馬會縮盤我都唔信，因為馬會成日都早着先機，同埋零舍執佢自己嗰隊，即係馬會零舍中意執佢自己中意嗰隊嘅，即係派少啲嗰隊啦，當然啦。但係咧，連我哋都轉盤，咁就要信下盤啦。我哋都由一球轉到半一，仲要個水位唔係話2-0幾咁高喎，轉咗之後都係得9幾水嘅。正路應該由一球轉半一，應該要高水啲啊！明唔明我意思啊？你本來受讓一球一受少咗啊嘛，正路要高水啲嘛，但係都係9幾水嘅喎，唔係好低嘅喎。嗱呢場波信盤嘅就要呢個卡利亞利，冇計㗎啦嚇。OK， 咁啊即係3場啦。咁啊英超就愛華頓我偏啲。奧沙桑拿我偏啲，另外就卡里亞利我偏啲，即係3場都係作客。OK， 薩斯索羅對熱拿我就唔夠有信心，所以無謂講。OK， 咁啊另外啦，帕里斯天奴嗰場我都係覺得唔夠信心。雖然客隊我哋呢邊客隊落飛嘅，其實
但係其實馬會由頭到尾都係客隊低水嘅。我哋呢邊咧就本來係對水嘅兩邊本來對水嘅，帕利斯度同利馬切，但係就依家就落飛落到側咗落去客隊嗰度，但係我又唔算超有信心，所以我都係算把啦。但係你問我，我感覺就似利馬切多少少個飛似啫，但係我又麻麻地中意呢場波，所以算數。OK 好，跟住啦，嗱睇下啲轉盤波，睇下大家跟唔跟啦。嗱，普拉坦斯嗰場馬會就平半俾個超低水，你6-5水，但係我哋呢邊轉咗半球噶啦。嗱，信飛就要主隊，馬會唔知轉唔轉半一，轉半一就慘啲，執半格，但可能就俾個高水你，依家就俾個低水你6-5水嚇。咁大家信飛嘅話，呢場波似嘅，我哋係咁落飛啊。OK， 轉半球兼且落飛落到嚟8幾水啊。OK， 好，另外防衞者又係啦，喂，信飛要跟防衞者。我哋呢邊平手轉平半，你哋又係平手轉平半，馬會轉我都唔驚，我哋呢邊都轉嗰下我就信啦，我就信轉盤啦。OK， 不過可能半博傳嘅呢啲波似係 OK， 咁但係都要信噶啦，轉飛落飛就要信啦。OK， 好，跟住啦，科爾多亞中央位馬會又落飛，2倍落到嚟8-3喎主隊，我哋呢邊仲誇張，2-0-5落到嚟7-6水，喂嗱，信飛走你冇計啊，呢場信飛走要買科爾多亞中央噶啦。OK。好，跟住啦，班菲特咁就平手，我哋呢邊轉咗平半，噶啦。嗱，要讓波我哋呢邊，你哋都係信飛嘅話要班菲特，信飛就班菲特。喂，睇嚟今晚幾場亞甲啲飛轉得好明顯，我哋呢邊有歧視，所以你哋信嘅話就要跟噶啦。OK， 另外呢場背脊骨落又係馬會就撳住個平半低水6-9水俾你，我哋呢邊轉咗半球噶啦，睇嚟都係似主隊嘅。我哋讓足半球添。嗱，當然啦，亞甲我4場啊，1、2、3、4、5場，5場都似係主隊波，但係當然啦，唔會主隊全部開得晒嘅。但係我純粹講跟飛跟盤嘅話咧，真係似嘅呢5場都啊。咁我係咁意同大家講啦。咁當然啦，主力都係喺翻英超、西甲同埋意甲嗰度啦。早餐波嗰啲點綴一下啦。但係我純粹同大家分析下個盤同埋個水位。喐動得好犀利，信飛信盤就跟啦，唔信嘅就自己揀同我啱河車嘅。大家，咦，我又係中意呢隊班菲特咁計啦嚇，你又係咁咪跟咯。如果唔係嗰啲就一係唔買，一係跟翻你自己心水冇問題。因為我唔係話有信心，冇信心㗎，純跟飛走嘅啫。OK， 好，祝大家好運，聽日好忙碌啊！聽日有澳洲墨爾本馬，又有呢個歐聯，星期3又有跑馬地 ，OK， 好忙碌 ，OK， 又有歐聯，好，祝大家運贏多啲，聽日再見，拜拜。